潘生你好，我叫阿強啊。今次想分享呢件事呢，大約係發生喺7年前嘅。嗰個時候呢，啱啱同我現任嘅老婆就結婚，我哋呢都好中意小朋友噶，所以結婚以後都不停咁樣做人嘅。咁但係2年以嚟都冇咩結果。醫生就睇咗噶啦，就話我哋喺生活方面呢，兩個都應該冇問題噶。咁或者叫我哋出外散下心，旅行一下可能會比較好啲啦。所以我哋決定呢，就去咗東南亞某一個地方就寶度蜜月，咁啊順便去參拜一下啦，希望可以真係得到小朋友。由於我同太太呢都係個無神論者嚟噶，咁即係諗住去趁下熱鬧睇下嘅啫。咁但係途中呢，就見到個類似啲修行者或者係和尚之類嘅人，佢主動問我哋係咪想要小朋友。咁我哋覺得好奇怪啦，於是要求呢個法師呢同我哋做一啲法。咁但其實我哋呢咩都唔知噶。大概可以講下佢做啲乜嘢啦。我見到呢個師傅呢，就攞咗一支類似啲雞骨嘅嘢，然後磨成粉末，咁再點一啲油喺度燒啦，再加埋一啲好奇怪嘢咁啊撈埋一齊。咁喺中間呢，佢又講咗啲法啊、啲咒語咁樣啦。咁仲叫我哋呢，每人飲少少，剩翻嘅呢，就叫我哋喺行房嘅時候搽一啲喺我哋嘅生殖器官嗰度啊。飲就飲咗啦，咁但係佢叫我哋搽落去，我哋始終冇做到，因為都覺得唔太衛生啊。好啦，翻香港1個月之後，老婆果然有身孕。當時我哋梗係好開心啦，去到醫院照嘅都一切正常。10個月之後，個 BB 真係要好快出世啦。於是呢，我送老婆醫院啦。喺途中真係好開心，亦都緊張。去到醫院嘅時間，醫生就話即刻可以去手術房嗰度做手術噶啦。當差唔多要生嘅時候，奇怪事就發生啦。醫生就話老婆喺肚裏邊根本乜嘢都冇啊。但係因為手術已經做咗啦，所以呢就要留院幾日。翻到屋企之後，個肚啊真係好似生產完之後呢細翻啲嘅。成件事醫生都解釋唔到，但係我哋一直覺得呢個小朋友呢都仲存在噶，因為之前所買下嚟嘅一啲 BB 床啊、玩具啊，夜晚有時都會發出一啲好奇怪聲音噶。而且喺晚上，我同我太太都不約而同呢會夢到一個 BB 仔嘅。好啦，1年過去啦，我哋買咗一個小小嘅生日蛋糕，點起蠟燭，咁打算呢過咗呢日之後，我哋兩公婆都要重新振作，走出呢個傷心噶啦。咁我哋唱完生日歌之後，就同呢個 BB 講啦，話過咗今日之後，你應該有你自己嘅路。雖然我哋今世唔能夠喺埋一齊，但都希望你可以再做我哋嘅 BB 啦。講完之後，咁就將支蠟燭吹熄咗啦。之後呢，我老婆好快真係有身孕。今次呢係一個好健健康康嘅 BB， 到而家佢已經要3歲噶啦。佢平時呢都好開朗、好活潑，但係佢好奇怪嘅，經常會向住空氣同個小朋友玩噶。咁我哋故意問佢呢個小朋友叫咩名啦，佢竟然間真係答咗我哋冇咗個 BB 嘅名啊。其實到而家呢，我哋都仲有啲怪事發生噶。不過下次再同你分享啦。好，翻嚟今晚第2節嘅恐怖在線啊，繼續2位嚟自台灣嘅師傅啦，就係陳師姐同埋師兄。你好，你好。嗱，頭先聽到呢個個案啦，我覺得幾匪夷所思嘅。即係東南亞佢冇講邊個國家啦嚇，咁就話遇到一個所謂可能和尚或者啲修法嘅人，就做咗啲古靈精怪嘅嘢，就叫佢飲咗落去，然後要佢哋搽埋落個生殖器官度，咁佢哋冇搽到。咁但係咧一路有 BB 嘅，即係10月懷胎係成功㗎，係咪？因為會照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到生產嘅時候，竟然間話冇 BB 喺裏邊啊！哇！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喎，呢件事有冇聽過呢啲嘢？唔奇怪嘅，因為我哋問事咧都有呢啲個案嘅。點解咧？即係有啲嬰靈咧係胎靈嚟嘅，佢係好似真係有咗嘅，其實咧就唔係嘅。但係佢嘅感覺咧想嘔啊，想咩都係正常。一切係咁樣，係會係咁樣嘅。係，但係咧佢咧就係即係佢自己本身唔知嘅，但係個肚咧就好脹嘅，咁好大嘅，咁佢又覺得有陣時想嘔，好似有BB 嘅症狀。咁佢嚟睇嗰陣時，我就話俾佢聽，我話你懷孕啊？佢話唔係啊嘛，我話係啊。佢話我個女淨係得8歲嘅啫。我話你唔信，你翻去睇佢個底褲有綠色嘅嘢，我去快生啦。咁佢翻去睇下，真係有綠色嘅嘢，咁啊即刻過嚟處理啦。中間呢個個案，因為佢差唔多真係會生噶嘛，咁你會睇到裏邊係真係有 BB 噶嘛，咁你冇理由見唔到噶嘛，醫生係咪？但係你去到生嘅時候，竟然間冇咗嘢喺裏邊，
會唔會奇怪咗啲啊？即係如果我嘅理解就可能佢照嘅時候都唔係太清楚嘅，咁可能會仲成理喎。但係佢照嗰陣時係照到噶嘛？係啊，佢照到，因為佢會俾個影俾你噶嘛。咁佢俾個影你睇，你咪以為有 B B 啊？但係你生嗰陣時，佢真係生出嚟嘅。但係咧，佢係嗰個靈界嚟。哦，即係佢係現埋個影，係呃埋你咁樣嘅。但係呢個細蚊仔咧，你一定要養佢，即係會真係人咁樣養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嚟搞你噶啦。哇！咁呢件事，你覺得佢兩公婆啦，即係咪俾人整蠱咧？俾人陷害咧？會唔會咁講？因為某個國家咧，佢係可以用降頭嘅，係啦，係用降頭嚟整呢啲咁嘅怪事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俾人就落咗呢種嘅胎靈嘅降頭嘅話咧，你一定要揾翻呢個法師去做翻嘅。嗱，因為咧，佢而家同我講話，佢屋企仲有嘢發生嘅，咁即係話佢呢個胎啦，或者個靈咧，係仲跟住佢哋啦，即係咁講，有可能係咁樣啦，係咪？其實係跟住佢嘅。嗱，如果你冇法師去請呢個英靈走咧，佢都係跟住佢嘅。係咯，因為佢話佢真係出世嗰個 B B 咧，係淨係對住空氣講嘛，係同佢溝通啊，或者傾緊偈咁樣，咁即係一定要處理喎呢件事。即係俾人哋搞咗個英靈落嚟，根本自己都冇生過。即係你嗰啲英靈係真係自己去墮胎嗰啲叫英靈啦，係咪？係自己真係有過喺裏邊噶嘛？但係因為佢呢啲係所謂嘅鬼怪嘢啦，應該係降頭嗰啲。係啊，降頭嘢啦，係降頭嗰類嘅。哇！咁即係其實俾人落咗降頭有機會。而家有啲國家我哋係小心啲咯，如果去玩嘅話。